大家好，我哋嘅門市咧就喺沙田嘅石門安心街11號華順廣場地下 G5。咁如果大家入到嚟咧，喺呢一度咧前少少就有一個停車場，咁咧大家可以停車就入到嚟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啲同事啦。咁我帶大家入嚟咧就睇下我哋嘅辦公室嘅情況。咁嗱，呢啲就係我哋嘅充電樁啦。咁呢個叫做 SunPower Pro 啦，SunPower Pro 啦，呢個係斯萊德嘅充電樁啦。而呢一個就叫做 SunPower Plus 啦，呢一個就係 SunPower Standard 啦，呢個就係 SunPower Smart 嘅咁。咁呢個就係我哋辦公室嘅咁。咁我哋仲有少少嘅貨倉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同事，我哋係銷售同事同埋我哋嘅溝通同事都喺晒呢一度㗎啦咁好多時我哋啲同事就出咗去做嘢啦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大本營嘅，咁我哋仲有2樓3樓嘅咁呢一班就係我哋叫做 customer service 即係客服嘅同事喺度嘅咁歡迎大家光臨我哋辦公室，指導我哋嘅工作啦嚇，又可以睇下我哋啲辦公室嘅 set up 同埋我哋啲充電樁嘅產品，多謝大家。